火車。架火車好新淨，好舒服，好快就到啦。克拉科夫呢個城市有好多電車嘅線路嘅，所以我哋第一站就搭電車去瓦維爾城堡。我哋離開咗華沙之後，我哋就嚟到呢個克拉科夫嘅古城。喺我身後邊呢條路就每3分鐘噴一次，係大概15秒嘅好少嘅火。瓦維爾龍就係波蘭最著名神話嘅怪物。好耐以前，佢呢就會成日嚇波蘭嘅市民。相傳呢隻怪物就住喺瓦維爾城堡嘅其中一個窿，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度地方啦。呢度就係瓦維爾城堡，之前嘅皇家庭就喺呢度住㗎。佢係波蘭其中一個symbol嚟嘅。轉個頭，我又上咗嚟啦。而家嘅 castle 就改建咗做一個 museum。呢個瓦維爾山唔單止係國王嘅屋企，呢度仲有一個主教座堂，加埋其他建築物起埋一齊，令到呢個山丘睇落去係咪好靚呢？喺邊啊，主持？我哋而家喺克拉科夫嘅城堡入邊撐緊兒豬，好舒服。雖然呢度係一個波蘭其中一個最著名嘅景點，但係都唔多遊客㗎，都幾舒服呢度行嚟行去。呢個係16世紀建造皇家代表廳。我哋由卡薩行落嚟就可以去到古城區啦！哇！夕陽西下，古董馬車、中世紀建築，加埋晒一齊，係咪好似入咗去一個 imaginary world 呢？有乜特別要影相啊你？呢個呢就係烏江波住嘅地方。克拉科夫嘅舊城區呢，每條街都係有啲嘢特別嘅嘢嘅。喺古城區又經過另一個地方啦，聖 Peter and Paul Church。呢個教堂我哋就冇入去啦，但係出邊睇到12門徒都已經覺得好靚㗎啦。喺 Costco 嘅古城有好多陶瓷嘅鋪頭㗎，你睇下幾得意。係 Peter Rabbit 啊，嗰度呢隻。有啲狗。哇！呢個咧係一個 donut burger， 睇下有啲 blackberry、藍莓、kiwi 有啲 cream 同埋 strawberry 嘅嘢入去一個 burger 先。啊！我哋行到克拉科夫嘅古城啦，都幾靚嘅。呢度就係舊城區最重要嘅地方，可以睇到有鐘樓啦、馬車啦，同埋有市集添。最緊要嘅就係所有啲好味嘅餐廳都喺呢頭㗎。香港嘅嗰啲馬，同埋啲馬知道點行咧？咩話？啲馬唔踢人嘅，同佢哋知道點行嘅。第二日我哋一出酒店就有個 surprise 啦，有個 Back to the Future 嘅車嚟接我哋啊！ That will drive us to the central square of Nova Huta. Today what we will see is the city that was built after the deal of Italian Fiat and Soviet Union. And the Soviet Union. 呢架車咧就係一架 Retro Lada， 即係蘇聯版嘅 Fiat。我哋沿途坐呢架車嘅時候，好多人望住我哋啊！點啊覺得？好舒服啊！豬掌凳啊，好似少少番薯咁樣。係OK 又唔錯㗎。有冇好嘈啊？都幾好啊！而我哋而家去緊地方就係 Nova Huta。Nova Huta 係全世界其中一個最著名嘅社會主義規劃嘅居住區。而喺我前面嘅廣場，以前就有個好大嘅列寧像。
而呢條就係朗奴列根嘅大街，象徵由親共變做親西方。一個好似好有蘇聯色彩嘅鋪頭。入咗呢間鋪頭，好似翻返去冷戰時代咁樣。啲煤礦嘅工人就放工之後咧，就會買啲嘢，好似呢啲咁樣俾佢哋屋企人。參觀完呢個鋪頭，我哋繼續行程。呢個聖堂就係以前嘅教宗命令起嘅。當年共產政府唔俾起教堂，居民用咗幾十年時間爭取，集資自己起個教堂。呢啲石窗就係啲居民一粒粒執返嚟，咁之後黐返上去嘅，足足有200萬粒石頭，砌滿咗呢個方舟形嘅教堂。而當年嘅主角就係 Pope John Paul II， 就係佢撐住一定要起好呢個教堂為止，所以呢度都有紀念佢嘅雕像。而裏邊嘅彩色玻璃窗就係表示和平同埋信仰力量嘅裝飾。呢個教堂可以話係平民對抗極權嘅象徵。我哋而家嚟到 Nova Huta 呢個城市，我哋而家會睇下佢個鋼鐵廠。我哋嚟緊就會睇到一個好有蘇聯特色嘅 building。我哋而家係參觀 Nova Huta 嘅鋼鐵廠嘅行政辦公室。由個導遊開門開始，咁就只有我哋 Simonese family 參觀呢棟嘢。鋼鐵廠就係成個 Nova Huta 嘅中央嘅地方，亦都係最有權力嘅代表。我哋而家又去參觀啦。波蘭人會話呢度係小克里姆林宮，因為呢度係好似莫斯科嘅政府大樓。呢個建築物代表國家同埋工業對人民嘅控制。呢度係會議室。我而家開會啦！Order in the court。好多電影都喺呢度拍蘇聯嘅時期嘅嘢。呢度仲保留咗呢度嘅裝飾同埋家私，令到我哋可以更加知道呢個地方之前係點嘅。呢度就係老細房啦。首先呢就有個 waiting room， 咁之後就係個會議室啦。打個電話都咁難，而家叫 Siri 或者係 Alexa 都得啦。我真係識用㗎，我見過㗎。呢個導賞團最好嘅地方就係呢度，所有嘢都係任你玩。咁之後就行去老闆嘅休息室啦。呢個老闆都幾識嘆嘅噃，喺呢度睇電視。我哋都唔執輸，我哋就睇下呢個地方嘅歷史先。咁之後我哋就去下一個 office 啦。你睇下呢度有個防盜面具啊！救命啊！啲執個打啦！救命啊！今日要乜嘢 service？ 寫信啦，唔該。你試下去邊度 ？send 去華沙。OK。佢咩名？佢叫 Bubu。咁上邊。係咪應該咁㗎？係啦，兩隻手嘅。去完秘書房，我哋就喺工程師嘅房。一間鋼鐵廠嘅工程師係可以緊要過一個老細添啊！因為佢要 handle 成間鋼鐵廠嘅運作，包括喺度 make announcements。Can you make an announcement? Attention please! Hot Rush is cancelled forever. 咁
咁之後，我哋就要去探險，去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啦。我哋落咗呢個保定嘅隧道，通去對面嘅大廈。落完一層，又落另一層啊Anyone? 100 meters long tunnel. Get to the darkness. You don't know what's there. Here you go. 頭先嗰度咧似一個地方嘅鬼屋咧，咁係有突然間白色嘅嘢，有咩 jump scare 嚟？我哋終於到咗一個地下嘅bunker啦，因為鋼鐵廠附近會有好多生化物品，而冷戰時代就會驚俾人炸咗啲設施，所以呢個鋼鐵廠就有埋個bunker喺度啦。It's the size of the Kazimierz Quarter in Krakow. Because these are the strategic points of the city, but what the map shows exactly are the locations of chemicals. So there were chemicals kept in the city in certain factories. Hello？ 咦！突然間有電話打嚟啊！ Over and out. 原來呢個電話喺個電話機台度打出嚟嘅。It's 1958. 等我試下做接線生打啲電話先。You need to do it. Push it. Yeah, now. Back. 而家咁大嘅電話機台，一定有好多個電話要打啦。原來啲電話就駁咗嚟呢度個控制中心，仲可以同鋼鐵廠外邊嘅人聯絡。喺共產時代，而家睇到嘅設施全部都係國家機密嚟㗎。普通嘅工人完全唔知有呢個地方。而家你睇到呢個地堡就係俾高級嘅管理層住嘅，唔怪得知張床好似幾舒服咁啦。而呢個係過濾空氣嘅設施，透過踩單車將啲氣抽落嚟。Try your best, maybe you'll do it. Yeah. Oh. 我哋啲 keep fit 係 waiting room 嚟嘅，咁就等咩啊？等啲人聽電話咯。喂，快啲啊！好，下一個。你而家呢度就可以做廣播嘅電台。Hello. The voice is different. We don't hear each other. There is no echo. You can hear it's like announcement room. Yeah. Like in radio, welcome on the second channel at the 2 o'clock time. Yeah. 最後就參觀埋佢嘅廁所，成個地堡好似玩緊 Fallout 咁樣啊！ It looks like sauna, but it was for taking the fresh clothes on you. Yeah. So the contaminated clothes. 呢個團仲包到一個好冇乜嘢食嘅 lunch 添，因為佢主要嘅目的就係參觀呢個冷戰時期已經喺度嘅餐廳。咁之後我哋就去下一個地方啦 ，John Paul Center。嘅教堂。邊個教宗啊？聖 John Paul II。佢喺呢度附近出世嘅，佢就喺呢度讀書同埋做神父。所以一生啲時間差唔多全部都係喺克拉科夫嘅。呢度仲展示咗佢俾人槍擊咁之後染血嘅袍。除咗室內，室外都好宏偉壯觀㗎。呢度上到博物館關於 Pope John Paul 嘅後生嘅相添。咁之後，我哋就搭巴士去 Venetica， 一個超級出名嘅鹽礦小鎮。我哋行緊去上灣嘅途中，一入嚟巷底，咁就見到另外一個 Pope John Paul嘅 memorial 啦。如果肖邦係代表華沙，咁前教宗就係代表克拉科夫啦。你企
鎮。呢個小鎮咧就出名抗鹽嘅，啲礦都好虔誠嘅，所以呢度就好多十字聖架。呢個鎮一個採鹽嘅小鎮，係多過700年歷史㗎啦。mine 咧有2條路線嘅，一個係 Miners Route， 另一個係 Tourist Route。我身後就係 Miners Route 嘅入口，而喺呢度咧就係遊客嘅路線。咁你今日 join 咗邊個 tour 啊？遊客但好想追 Miners 啊！呢個無人就 show 到個鹽礦係真係有幾大啦，總長度超過300公里，最深超過300米，即係100層樓咁高。而家開放俾遊客嘅就係1% 左右。去邊啊你？我哋而家落去佢個 mine 度，要800級樓梯啊！係啊，你冇聽錯，800。每7級就轉一次。係女，行咗幾多級樓梯啊？800。一層樓有幾多級樓梯啊？7、6、7。即係我哋轉咗100次。差唔多係，所以死咗咁嘅樣。呢條睇啲礦工就有條繩，嗰條繩咧就會吊啲人落嚟㗎啦。我哋由第1層樓開始行起，呢度就講以前啲礦工係點樣工作嘅。呢啲礦道淨係會用木嚟起嘅，因為鹽就可以有防腐嘅作用。但係如果用金屬嘅話，就會好快生鏽。空氣中嘅鹽溝咗啲水分，就會黐住啲木度，佢哋就會叫呢啲做椰菜花。呢個鹽礦工作嘅人有得閒嘅時候，就會喺度丟啲鹽嘅。喺13世紀嘅時候，匈牙利嘅啲公主嫁咗俾波蘭嘅 Prince， 咁個公主就喺匈牙利掉咗個戒指落個 salt mine 度。當佢到報咗波蘭，佢就命令人掘地揾鹽，所以而家就有我哋而家參觀嘅鹽礦啦。為咗紀念呢個公主帶來鹽礦嘅神蹟，佢仲封咗為做聖人添。喺古時，鹽係一個好貴重嘅物品嚟㗎，仲貴過金添啊！鹽礦工人嘅生活環境同埋工作環境係好過煤礦嘅工人嘅。之前鹽礦嘅工人覺得喺鹽礦工作係一個榮譽嚟嘅。以前啲礦工就用鹽嚟整呢啲 statues 嘅。你睇下頭殼頂有幾多鹽？全部都係鹽嚟㗎。掘完一層就又去向下掘，再掘多啲出嚟。一路掘，啲工人就一路整啲雕像。咁之後我哋而家就去個鹽礦最重要嘅地方啦。呢度可以話係全世界最大嘅地底教堂。你哋見到嘅水晶燈唔係水晶嚟做㗎，係鹽嚟做㗎。而呢度有埋栩栩如生嘅鹽雕添。你睇到呢度嘅聖像都係啲礦工雕出嚟㗎。飲緊水啊你？好鹹啊！你個鹹水嚟嘅咩？唔係啊，嗰啲 moisture 咧入咗隻口度，咁就飲落就好鹹。普通水嚟㗎係咪？係啊，就好似飲咗游泉啲水咁啊！參觀完個教堂都仲未完㗎，再誇張啲嘅都有添啊！喺個鹽礦入邊竟然有個地下湖啊！呢個鹽礦裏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交通工具，有呢個運貨嘅纜車啦，仲有一條運河添啊！呢個運河主要都係運貨嘅，當然唔少得有火車搭啦。
不過都係啲 VIP 先可以搭嘅。做乜坐咗喺度啊？行咗1個鐘啫喎。行咗唔喐。你睇下我交通工具都冇得搭，都死下啦！呢個鹽礦入邊仲有小賣部，又有一個音樂演奏廳，有坐到好多人嘅餐廳，仲有我哋而家喺度嘅會議廳添，仲有我哋跟住落嚟去嘅地方。我哋行2個鐘之後，仲有1、2、3。3個選擇係咪啊？我哋選擇可以上返地面或者參觀佢嘅博物館。你唔好唔記得，我哋而家講咗鹽礦咁多地方，都係過佢嘅1%。我哋而家就入咗一個美人名嘅嘢咯。呢個係個人工嘅測試。個museum都係講啲鹽礦入邊係點嘅樣嘅，或者啲鹽礦工人用啲咩工具。Okay, so the column is one of the largest chamber on the museum room. And electric lamps. And during this, I think this is because for miners' working conditions, yes? 當然唔少得，仲可以睇到啲鹽嘅雕像啦。參觀完呢個博物館，我哋就終於可以上返地面啦。參觀完啦，actually未參觀完，未搭 lift 上去。搭 lift 唔係行嘅咩？梗係唔係啦。好彩呢個鹽礦有 lift 上返去啫，如果唔係行到死都上唔到去啦。哦 ，very small。雖然好逼，但係因為部 lift 好快，就好快上到地面啦。啲過山車咁咯。下一集我哋就去波蘭嘅度假天堂 Zakopane， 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comment 同埋個鐘仔啊！拜拜，下集見啦，唔好錯過啊！